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嚟到廣州南苑啦，咁就終於集合晒3位朋友啦。Hello，一行到入廣州南苑酒家，第一眼就見到金光閃閃嘅欄杆同埋大理石地台。行過走廊之後，我哋仲見到嶺南園區嘅風景，睇落去就好似一幅畫咁，簡直就係靚爆鏡啊！飲飽食醉之後，我哋真係去我哋第一個景點去參觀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第二個景點呢，就嚟到三面。咁呢度呢，佔地平方呢，就有0.3平方公里嘅。咁喺兩邊呢，都有100幾棟嘅一個歷史建築物喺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一齊行入去睇下，究竟有啲乜嘢歷史建築啦。呢度可以見到咧，呢個係廣東省僑胞活動中心嚟嘅。佢依家已經改咗做僑胞賓館㗎啦。之後喺對面咧，我哋見到台灣銀行嘅。好，我哋繼續行。OK，我哋依家嚟到萬寶樓。咦？呢度好似有好多好嘢喎，等我哋快啲行入去睇下先啦。一入門口呢，我哋就可以見到進門報付4隻字。現時嘅萬寶樓已經進行咗改建。關於萬寶樓嘅改建情況，目前佢喺保留咗原有建築風格嘅基礎上，內部進行咗現代化嘅功能改造。改建後，呢度融合咗藝術展覽、文創商店、特色餐飲等等嘅多種業態。原來嘅部分空間都被打造成藝術展廳，定期舉行各種書畫、攝影等等嘅展覽，同埋佢哋都引入咗唔少嘅文創品牌，售賣具有嶺南文化特色嘅手工藝術品。呢種改建既保留咗萬寶樓嘅歷史建築價值，又賦予咗佢新嘅活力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離開三面呢個地方啦，我哋要去下一個景點啦。我哋啱啱已經去完三面啦，我哋第三站就嚟到呢個永慶坊。咁我呢度永慶坊咧有好多非物質文化遺產嘅，好似粵劇啊、雕刻啊，同埋嗰啲刺繡咁啦。咁接下來我哋就會去到我哋嘅粵劇。因為我哋嚟到呢個廣東嘅粵劇藝術博物館，我哋依家入去館入面參觀。咁首先一行入去就會見到右手邊有一個粵劇嘅服裝互動設施，然之後係另外一邊就會有一啲常見嘅道具。咁再行入去入邊啲呢，就會見到展覽咗一啲樂器嘅道具啦，亦都有好多唔同形式嘅服裝。咁呢一個亦都係我哋一啲粵劇道具。咁亦都可以見到有一張證書喺度啦，咁就可以表明到呢一個粵劇博物館其實係好有歷史價值嘅。咁呢一啲亦都係唔同種類嘅道具，而亦都可以透過入邊嘅屏幕可以欣賞到一啲經典嘅粵劇，亦都有好多對粵劇嘅歷史介紹同影片等等。好啦，跟住我哋下一個景點呢，就係呢個李小龍嘅紀念館。咁我哋一入到去門口呢，都可以見到有好多人係慕名而來嚟參觀嘅。咁無論係因為佢嘅明星啊，仍係因為欣賞佢嘅功夫文化嚟參觀，都好適合嘅。咁我哋可以見到呢個紀念館呢，就主要係展現翻呢一個李小龍嘅生平事蹟啦，同埋影響力。咁內部嘅設計呢，亦都保留翻一個雕花大梁同埋彩色玻璃屏風嘅呢個傳統元素嘅設計。咁亦都可以見到入邊有好多關於李小龍拍過電影嘅一啲合作伙伴啦。咁亦都可以見到李小龍嘅關係圖，咁就可以令到啲遊客可以更加了解到李小龍嘅一個歷史文化。咁沿途亦都係一啲
關於李小龍嘅一個電影嘅一個內容嘅解說啦，亦都係一啲講下佢點樣成為一個國際巨星，點樣用電影去傳播呢一個功夫文化嘅。好啦，咁今日我哋就嚟到第一日嘅最後一個景點，就係呢個珠江夜遊啦。咁我哋而家啱啱上咗船，就等架船開啦。首先一入眼嘅就係呢一個彩色嘅廣州塔啦。咁其實喺沿途喺河嘅兩邊呢，亦都有好多唔同形式、五彩繽紛、色彩斑斕嘅一個建築物啦。咁就可以展現到廣州當地嘅一個夜繽紛、一個夜文化嘅生活啦。咁呢啲景色呢，亦都係香港見唔到嘅，所以亦都係一個好難忘、好值得去睇嘅一個體驗嚟嘅。嚟到我哋嘅第4站廣州市天河外國語學校交流啦，咁我哋參觀咗佢哋嘅內地嘅教學方式啦。不過最令我驚訝嘅係佢哋嘅英才學院，佢哋會安排課程，令到佢哋嘅學生學習汽車嘅設計啦。你可以見到佢哋咧擺設咗好多嘅模型車啊，令到佢哋嘅學生咧可以接觸到設計汽車嘅知識啦。咁我可以見到啦，佢哋仲會擺設啲汽車內部零件啦，呢啲平時好難先會接觸到嘅嘢呢，佢哋都有提供俾學生去研究嘅，加強到佢哋對汽車嘅興趣啦。咁最後呢，院校嘅校長呢邀請咗我哋參加講座，介紹內地學校嘅運作嘅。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嚟到最後嘅一個景點啦，就係呢個廣東省博物館。咁就俾大家睇下周圍嘅環境啊！行過嚟呢邊呢，呢啲古代陶瓷器皿同舊時嘅瓶瓶罐罐，摸住塊玻璃都可以感受到佢哋嘅歷史溫度。你睇下呢隻碗嘅花紋幾細膩，以前嘅工匠真係好有心機㗎。仲有呢啲文具，個墨水樽、支筆，放到依家都唔算特別過時。原來舊時嘅文人日常咁有格調嘅。轉過嚟呢邊仲更加震撼，呢座人物雕像神態逼真，好似隨時都會開口同你講佢嘅故事。仲有呢個傳統風格嘅廳堂，金漆木雕嘅工藝絕晒，雕嘅花鳥蟲魚栩栩如生，舊時嘅建築風格真係冇得彈。你睇周圍都係同我哋一樣探秘嘅街坊，大家都喺呢度穿梭，喺每件文物面前駐足。呢種氛圍就係歷史文化最感人的模樣。呢間博物館真係寶藏，從細件嘅文物到大件嘅建築模型，從微觀到宏觀，樣樣都有，簡直逛一日都唔夠口。得閒你都一定要嚟親身感受下呢份歷史嘅厚重同文化嘅魅力啊！